當你上去嘅時候，就舌頭頂上上顎上顎，吸個空氣入個身體嘅丹田啦嚇，上中下丹田。咁啊，然後咧就係、去到頂頭咧就頂上一下咁樣就得㗎啦嚇。呢一式咧就叫更上一層樓啊！住在至高者有物住，必住在全能者的蔭下。好，準備開始咯喎！吸，頂上一下，呼，吸，頂上一下，呼啊！俾啲掌聲嗰個，幾開心啊！真係好欣賞你啊！一路做一路咁開心做，我都唔及你咁開心啊！喂，叻女，俾個掌聲佢先。好，嚟再嚟個，係準備啊，開始吸。嗱，你越肯做咧，你就越改善㗎。以前你改得咁多，你今日改咁多，後日改咁多，再後日全部直晒。真係你要相信上帝可以幫你㗎。你要相信，你會一定有好好改善嘅。因為有啲人有啲堅真好長時間，慢慢做下，佢鬆晒㗎。啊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再嚟多一次啊，最後一次嚇。好，準備吸。好嗱，第二式咧就叫做輕輕鬆鬆啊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同埋感謝，將我哋所要嘅講俾神聽，神必在基督耶穌裏將出人意外嘅平安賜俾我哋。咁啊，輕輕鬆鬆係點咧？嗱，好似咁樣抽上嚟嘅時候就吸啦，一吸咧吸到胸膛前咧就飛落去，但係你隻腳咧就要好似踩住 O 禪嗰嚿嘢咁樣，踩住佢做咩啊？翻去練下咯喎，呢個全身喐動啊！啊，你一係等巴士你都可以做㗎，即係你呢個睇緊電視嘅都做㗎。啊，不過睇下你肯做咧，早午晚四餐咧，你已經係有明顯改善㗎啦。啊，有一個老人家啱啱最近先同我哋講翻，佢早午晚四餐啫嘛，即係淨係做隻腳就佢唔可以踎低㗎，佢坐喺度做隻腳。竟然可以踎低喎！竟然咧生翻啲肌肉喎，生翻啲肌肉，因為除咗佢嘅吸收之外，佢肯做運動啊嘛，佢改善晒咯。啊，係咪好神奇啊？真係好多呢啲見證。好嗱，咁我哋嚟咯喎。吞多少少。嗱，有啲未摁到喎，練習下摁下，腳摁到啊，隻腳少少咯。個腳踭提啲就對咯，嗱咁啊當然啦，個人嘅情況唔同，咁我哋唔可以勉強嘅，咁咪鼓勵咯，鼓勵你做嚇嗱，好啦嗱，再嚟啦，將我哋嘅重擔憂慮受煩傾心吐意，好似哈拿咁樣，哈拿咧將佢嘅被受到欺負嘅情況咧講俾主聽喎，嗰個老以利咧老眼昏花，都以為佢係唔正經嘅人。所以佢好傷心，但係上帝應許咗俾佢，賜咗俾撒母耳俾咗佢。好，再嚟個吸，嗱你真係要揈落去啊隻手，揈落去啊！你睇唔睇到我全部喐㗎啲手指？係啦，你越鬆越好。嗱你唔好咁樣喎，真係有啲咁樣喎，有啲咁樣落嘅喎。哦，打太極喎，而家唔係打太極啊呢一招。呢一招揈手啊，全身嘅血氣運行14處嘅經絡，包括任督二脈嗰度，全身嘅都係有幫助。好，第三式咧就咁樣抽兩桶水上嚟呢度，呢一式咧叫做靠主得安息咁啊時間所限，我要盡快啦吸。呢個係動前熱身。四大招係從四大組裏邊抽出嚟嘅，咁呢一式咧就其實係一個米字嘅動作，係幫助我哋嘅脊骨咧，頸嘅脊骨咧冇咁容易退化，嗰啲肌腱肌肉咩斜方肌
都係去幫助我哋嘅。嗱，再嚟個，好，吸。嗱，我哋個頭咧唔係臥高喎，因為而家個作用咧就係對行啊嘛。喺個百會穴頭嘅中間，頭頂中間呢個叫做有萬能穴啦嚇，呢個穴都好緊要㗎啊！有啲人有啲頭嘅問題啊，有個姊妹啱啱就係去咗美國攞咗證書啦，佢就有3年嘅怪病就係呢個，佢就推碌碌碌碌咁啊好翻啦嚇，就拉上去，好，最後一次吸。嗱，呢個靠主得安息，我煩惱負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，我就使到你得享安息。耶穌講啦，所以你就唔好咁樣。第二式嘅時候嘅揈佢啊嘛，第三式係好悠閒好舒服咁樣除落去，跟住鬆嘅時候得安息啊嘛。最後一次咯喎，吸。跟住咧第4式咧就係、我哋頭先讀過經文啊，要常常喜樂，得主的禱告，凡事謝恩，就係、打千秋。呢個打千秋又係相當好㗎，呢一式啊，咁啊相當好就係因為點解？因為幫你鬆晒呢啲地方咁啊同埋隻腳都可以做埋運動啦嗱。但大家要練下啦嗱，一齊雙手同埋雙膝一齊出微微啲屈曲咁樣上，微微啲啫，唔使你咁多下，咁樣去打千秋。有啲咧調翻轉喎，有啲咁樣去喎，即係調轉咗咯。你要一齊出前面咁樣開咁樣